嘅 Love Project，想同分享下。首新歌叫《我的世界不只有你》。呢排主要就做運動居多，因為真係放籌備個 concert，雖然都冇咩喺呢個身體上面會有啲咩俾大家睇到，但係都係希望 keep fit 為主咯。係就係咁啦。冇錯。我頭先見到佢哋同阿丹咧，Andy 同阿丹咧，佢哋着背心啦，佢哋兩個而家操到好大隻啊！到時大家可以睇片就見到㗎啦。我哋問下開心樂啦。咁我哋 Lost Boys 咧就啱啱出首新歌啦，咁啊我哋亦都係今日第一次首唱嘅，就係飯到事9成都會發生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啱啱準備好未啊？攞出嚟啦，可以攞出嚟啦，可以開啦，可以用㗎啦而家。好啦，我哋跟住咧，我哋把握時間將個台咧就交俾 Lost Boys，咁啊其他 artist 想休息下先。佢今日咧就帶咗2首歌嚟嘅，交俾你哋。好啊，咁今日咧，咁啊好開心可以嚟到呢一度唱歌俾大家聽啦，咁啊打2首歌，呢首歌咧就比較 chill 啲，另一首就比較激烈一啲嘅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事不宜遲，送俾第一首歌俾大家，陪我去台北，多謝你掌聲。走過
我去台北呢個地方都係我好中意嘅地方。咁啊，跟住呢首歌咧係我哋前排先出嘅一首新歌，亦都係因為第一次唱係首唱，咁啊送俾大家，凡到事九成都不會發生。